됐어. 넘어긴. 唔好意思啊，咁多位記者朋友，因為今朝咧，我哋仲有啲最 update 嘅資料咧，要再整理一下，因為大家都知道咧，近呢幾個月咧，即係全球嘅股票市場啦，特別即係我哋香港嘅股票市場咧，都因為即係中美貿易戰啊，同埋咧可能亦都受咗美國中期選舉影響咧，就上上落落咧就真係好犀利㗎嚇。阿侵侵咧打個電話咧又好似爆升咗一段，咁啊之後咧有啲消息出咗嚟，又跌翻一大截。 咁所以咧就真係別數據變化都好快，因為上個星期我哋整呢份記招嘅時候咧，有啲數據都仲未出嘅。咁我今朝再同同事再 update 下嘅時候，即刻要改翻啲嘢啦。咁所以呢一張表有啲數據咧係有少少滯後嘅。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有份新聞稿裏邊嗰啲數據咧就比較清晰啲。但係雖然數據上面咧係有啲變化，咁但係咧都不影響我哋嘅整體嘅發現。 同埋我哋嘅總結，同埋我哋嘅建議嘅，咁啊，一陣間再會同大家講啦，好嘛？咁我哋今日咧就工聯會啦，我同阿彪咧就召開呢個記者會咧，就係即係個主題就係講個強積金預設投資基金，即係 DIS 嗰度咧係嗰個整體投資咧優於大市。咁優於大市之餘，我哋點樣去能夠將呢樣嘢更好嘅發揮咧？誒，積金局嘅角色係點咧？政府嘅角色係點咧？受託人咧有啲乜嘢嘅責任，或者佢點樣應該推廣咧？ 咁我哋一陣間咧都會講翻個建議嘅，因為長期以來咧強積金嗰個嘅俾工作印象都係差嘅。咁我哋工聯會多年嚟嘅爭取咧，其實一直咧都希望有個中央性嘅預設基金。雖然政府最後冇搞啦，但都叫做係搞咗個預設基金出嚟。咁啊運行咗都有年幾啦。咁所以我哋咧都喺度咧做個小結啦。咁啊講翻我哋過去呢即係大概呢年半即係預設投資基金嘅一個情況。咁就。 阿彪又請你講講我哋嗰個發現先好唔好啊？好啊，我先講冇咁新嘅數據先啦，但係咧個趨勢一樣嘅，那個比較出嚟嘅結果亦都一樣嘅。我哋同事就做咗咧，係上年10月1號到今年9月30號。 嘅嗰個嘅即係整體嘅比較啦，咁當然所有嘅資料都係公開資料，即係話喺積金局網頁啦，喺盈富基金網頁啦，喺統計處嗰度得出嚟嘅。好啦，咁但係頭先阿陸議員所講咧，數據上可以再更新咧，咁的確喺積金局上面係有啲嘢再更新咗，咁我哋先用翻上年10月1號到9月30號嗰個數。 所謂預設投資策略就係按嗰個嘅供款人嘅年齡或者按嗰個所謂打工仔嘅年齡啦，去做嗰個嘅投資組合。主要每個計劃係兩個嘅運作嘅基金，一個叫65歲後基金，就係我哋叫8-2比，八成咧係債券，兩成係股票，係全球嘅投資分佈。咁啊，核心累積基金咧就嗰個比率就會高啲啦。 即係話係64啦嚇，咁然後咧當嗰個嘅成員去到50歲打後咧，譬如佢原本咧就咩都唔揀嘅啊，就係揀 DIS， 即係總之佢冇作投資選擇啦，或者佢自己主動揀所謂DIS 咧，咁佢就會咧係咧50歲之前嗰個嘅核心。 我哋叫核心累積基金啦，或者叫做預設投資嘅基金咧，咁佢就會60%喺股票，40%喺債券，但係去到50歲之後就會咧係按比例咁樣咧係侵翻啲咧65歲後基金，即係話咧風險低啲、保守啲嘅，咁啊去到完全65歲咧。 嗰個所謂預設基金咧，就會直全部擺晒落去65歲後基金，即係話八成債券兩成股票咁樣啊，咁啊因為佢有個好細緻嘅一個比例咧，呢度就不作討論啦。簡單嚟講咧，總之而家34個強積金嘅計劃裡面咧，係每個計劃都必然有兩個嘅基金，就係65歲後基金同埋核心累積基金。 我哋所謂預設投資基金咧，就係會按照你個年齡咧，去將嗰個嘅即係將個錢咧撥作去風險有唔同嘅呢兩個基金裡面。咁50歲之前就全部擺曬落去核心累積基金，如果到咗65歲之後就全部擺曬落去65歲後基金。如果係之間咧，就按年齡啦。
去用比例去侵啊，大概個原則係咁。當年亦都喺立法會裏面咧有個討論，同埋呢啲全部係立法裏面嘅細節。好啦，咁去到今年9月30號劃線咧，我哋睇翻啦。過去一年嗰個平均回報咧，過去一年都係有起有落啦嚇。咁 核心累積基金咧就 5.34 嘅平均回報。65歲後基金咧就因為頭先所講風險低啲，所以回報亦都冇咁強啦，1.03。咁聽落去就麻麻地喎。咁但係咧，我哋去比較啦，比較咧現時強積金所有嘅混合資產基金咧。咁其實咧，呢啲就係 1.85。咁呢個混合資產基金咧，咁就係、是、無論你有幾多個百分比係股票，有幾多個百分比係債券，有幾多係擺落全球，幾多擺落香港或者大中華咧，佢總之夾埋強積金嗰個混合資產基金咧，嗰、那個過去一年個平均回報咧係 1.85%。好啦，咁盈富基金咧仲少啲啦，0.74。啊，當然咧，上年好多強積金嘅打工仔咧都好開心啦，哇！好似出花紅咁，但係今年啊，即係有啲人啊講直頭誒蝕翻轉頭，咁啊，因為就係大起大落嘅問題，咁啊盈富基金就可以體驗到呢樣嘢啦，因為盈富基金基本上咧係藍籌即係港股藍籌嘅組成。好啦，恆指咧就0.85個增長，如果物價咧就係、是、通脹就2.7，我哋可以咁講，如果一個咧50歲以下嘅打工仔。佢就揀咗 DIS， 或者係佢冇揀，總之係變咗落去 DIS 咧，佢就一定係跑贏通脹，好過擺盈富基金，好過自己去揀一啲咧係強積金裡面咧係混合資產嘅項目。咁當然就算佢揀咗股票，今年都係都好危啦嚇，股票嗰個表現都唔好啦。咁所以咧我哋可以咁講喺強積金運作呢個 DIS 嘅呢年紀裡面有數據啦。我哋睇翻咧，市況咁波動嘅呢一年咧，核心累積基金，即係我哋叫做預設投資基金咧，係似乎個表現係唔錯嘅，係跑贏咗即係整體嘅個市況嘅。咁有好多人個印象就工聯會又好，或者勞工團體又好，議員都好，係以監察為主噶嘛？點解要咁正面咁講咧？咁我哋咧都係好希望咧帶出一個信息，就係話咧，我哋一直認為咧。有法例監管，中央化去處理強積金，無論是投資型行政咧，其實係對打工仔是有利嘅。咁 DIS 就係呢方面嘅產物，雖然未去到我哋最理想話，中央化處理啦，政府會多啲介入，雖然未去到呢一步，但係起碼就係已經監管咗兩樣嘢。第一就係嗰個上限收費，第二就係嗰個投資嘅組合模式，咁呢樣兩樣嘢係寫咗落去法例去監管嘅。我哋都睇到出到嚟嘅效果咧係唔錯嘅。咁我哋搞呢個記招要客觀咁講翻個事實啦，因為政府亦都包括積金局並冇好好咁樣咧係即係做呢啲比較。我舉個例咧，好多行家咧都會留意住咧積金局每3個月出一次嘅強制性公積金統計摘要。啊！裏面有啲數大家好關心啦，除咗各種基金嘅表現啊，對沖又沖咗幾多錢之外咧，咁都有唔同嘅資料。咁呢個既然咁多人都關注嘅一個數據咧，我哋睇到咧，譬如佢每季都會比較一下咧，唔同性質嘅基金佢嗰個表現，即係所謂過去一年、三年、五年成立以嚟嘅嗰個嘅表現，即係投資表現啊，賺咗幾多回報，以及咧嗰個收費，佢都會寫曬出嚟嘅。但係點解唔將核心基金？摆埋落去咧，咁市民又好，监察嘅团体又好，传媒又好，一目了然咯。所以我觉得政府同积金局系做得唔够嘅。我哋觉得有好嘅嘢，又好唔好嘅嘢又好，政策出咗嚟咧，就系要做好啦。阿陆议员揸住呢个牌咧，就系我哋啱最 update 今朝去 update 嘅。我哋头先讲啦，我哋拎两块牌。如果上年10月1日到9月30日过去一年咧，核心累積基金是 5.34， 如果強積金所有混合基金的回報是 1.85， 已經跑贏了是 3.幾%。 好了，我們呢今天找的呢就是上年11月到今年10月，即是退後一個月，那個情況怎麼樣呢？哎呀，全部都是負數的，那就是核心累積基金呢就負 1.11， 65歲後基金是負 1.3， 大家皺眉頭，但我想說呢整體呢
強積金的混合資產基金呢是負 5.84， 即是說呢負數大家都不喜歡聽的啦，起碼蝕少一點啊，那都很符合大家現在對經濟的理解，市況的理解，就是波動都很重要嘛，那所以呢我哋唔会喺呢度作啲所谓投资嘅推荐，但係我哋係好想客观咁样呢去讲返政府定落嚟嘅政策得到咗一啲效果，我哋希望呢市民係知，传媒係知，而且我哋係应该朝住呢个效果呢继续去改革强积金，就係中央化去处理基金上面嘅运作，令到嗰个嘅行政成本同埋令到嗰个投资表现有所监管，呢个係我哋最想达到嘅。所以呢我哋記者新聞稿裏面亦都會講啦，兩點啦。第一中央化處理，我哋又舉一個例子，就係瑞典啦，就係 0.06% 至到 0.1% 個管理費，就係瑞典做呢一個預設投資基金嘅嗰個嘅實際個管理費，叫做 AP7， 叫 SAFA。咁有啲學者就話喂，其實瑞典可能呢透過稅局已經呢將嗰啲行政費減咗一啲㗎喎，但係即使係咁都好，我哋睇到呢當有啲嘢係中央化處理，我舉個例譬如由一個盈富基金，或者由一個好似教師公積金咁嘅模式，佢設一個委員會，嗰啲委員會有官嘅，有學者嘅，有真係市場裡面嘅行家嘅，由佢哋可能透過招標去揀選呢可以行政費用最輕嘅，或者係投資表現最好嘅銀行去承接呢個核心基金嘅款項，嗰、那個即係無論係行政又好，投資又好咧，我相信呢個真係最能夠幫到打工仔。但係而家唔係嘅，而家仲係34個計劃，唔同嘅銀行咧各自各發揮嘅啫，有啲係爭氣啲，有啲係求其啲。咁第二就係我哋認為政府嘅介入同埋即係希望公眾關注，就係咧我哋始終唔排除因為利益嘅考慮、利潤嘅考慮咧。前線嘅銀行受託人咧，未必好主動向打工仔介紹核心基金。佢哋可能你唔揀法例會落咗去啊，不如你揀啦。嗱，你揀咧，裡面咧有好多咧都係我哋好專業嘅人咧去營運基金嘅。你睇下表現幾好，咁但係佢可能冇講到即係足夠風險嘅資訊。咁所以咧，我哋認為，既然而家我哋睇到，運作咗年紀有唔錯嘅表現，希望咧政府再即係大力啲。第二咧，對於資訊嘅披露就要再主動啲。第三，我始終都係會相信啊，如果受託人喺一個賺錢嘅角度咧，佢梗係推薦一啲高收費啲噶嘛，係嘛？冇理由推薦啲限死你 0.95% 收費嘅，咁佢邊有肉食咧？咁所以我哋好希望咧，即係透過呢個記招講到呢一啲嘅內容。咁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嗰個規模效應。我好記得喺呢個法例喺立法會審議嗰陣時咧，政府講到好厲害㗎，話有接近一成嘅錢咧，強積金嘅錢咧係跌咗入去呢個範疇嘅。咁實際係幾多咧？而家政府喺積金局某次嘅場合講咗咧，大概而家擺咗落去預設投資基金，只不過係314億。而家全個強積金就係8000多億，咁所以咧可以話咁只係3%左右，咁所以係個情況令人唔滿意嘅。我記得當年政府向我哋講呢個改革，話有個標竿效應，希望咧呢一個比例嘅強積金擺咗落去低收費嗰度咧，從而拉動到整個咧強積金嘅開支咧可以降低。咁但係我哋而家都睇到啦，強積金個收費係用蝸牛咁嘅進度咧去調低嘅，講咗幾年都係 1.55、54、53、52， 係講幾年嘅時間，係用 0.0 幾咁嘅速度咧去降低嘅。咁正正就睇到，雖然我哋今日嘅數據睇到預設投資基金個數據唔差，但係咧，你話要影響整個強積金，令到佢再低啲收費係做唔到，亦都咧睇到得300多億，唔排除就係我哋個講或者我嘅猜疑啦，受託人未必會主動向即係打工仔推介呢一個，咁所以我哋好希望透過呢個記招去講到我哋呢啲嘅睇法。亦都有個附件睇到咧，成日話規模效應啦，會唔會話咧嗰、那個基金個資產多啲就會再平啲咧？我哋都發現咧，都未必係成事實嘅。
或者個表現好啲都未必係成事實嘅。譬如喺附件一裏面咧，資產規模最大嘅嗰、那個係 HSBC 啦嚇，84億嘅核心基金，但我哋睇唔到佢個表現係特別好嘅啊。咁即係咩意思呢？即係話錢擺多咗落去，代唔代表嗰個基金一定係又平？表現又好唔等於，咁我哋好希望呢政府就係主動介入啦，就係將呢啲錢呢擺埋來300多億，遲啲希望再多啲啦，個收費可以進一步降低，個表現就再穩妥啲，咁就會達到我哋嘅期望啊。陸燕，咁頭先阿彪呢都講咗我哋即係今日記者嘅目的呢，就希望即係講返其實GIS 呢表現係唔錯嘅，即係客觀嚟講，唔係幫 GIS 呢賣廣告，但事實上是不錯。但是為什麼在個市場佔有率仍然是偏低？會不會是因為是受託人的一些商業考慮，或者是政府的宣傳，或者包括是積金局啦，宣傳是不夠，令到呢我們的即是投資者、一般的市民、一般的工友呢都根本沒有考慮過這件事。亦都睇，亦都其中一個原因呢，表現好呢當然是跟收費便宜是即有些關係的。即係其實咧，投資嘅嘢就好似係一個運動選手去跑步，運動選手好緊張咧，就封咗啊！有冇啲其他因素？其實咧，即係其實鬥就鬥個封咗啊！有好多時就係、是、你投資都係嘅，你就鬥多，除咗係鬥個表現之外咧，其實嗰個收費啊就好影響個整體回報嘅。咁所以呢樣嘢咧，其實就一個現象我哋觀察到。其實除咗係話阿彪咧講咗瑞典一個國家政府政策介入比較多嘅例子咧。就算咧講翻我哋香港嘅預設投資基金裏邊咧，實質嚟講，亦都係有一啲咧收費比較平，我唔絕對唔係喺度買任何廣告嘅嚇。不過咧，即係舉個例子咁説明嘅啫，希望將來咧更多咧係更加積極去即係調整個收費。有個咧由斯羅德強積金65歲嘅基金咧，佢係7.9% 嘅啫。咁啊，斯羅德0.79% 嘅啫。咁啊，斯羅德的核心投資基金咧 0.83%， 咁咧即係低過咧嗰個法定嗰個標準咧 0.95% 咧，都足足係低咗0.1以上嘅。咁呢個都係睇到市場上係有競爭嘅。當然我哋覺得咧，香港作為一個國際金融中心咧，其實處理呢啲投資嘅嘢咧，應該就好有效率嘅。我哋亦都係好有專才，咁應該咧，所以喺亦都係喺個唔錯嘅規模效益之下咧。其實係仲有好大嘅下調空間。咁我哋知道咧，積金局咧就會喺即係預設投資基金實施3年後咧進行檢討嘅。咁我哋覺得呢個檢討咧，當然我哋期望係越快越好啦。咁同埋呢個檢討嗰個收費最主要係其中一樣嘢啦。佢哋話會檢討。咁但係我哋唔希望咧係3年後咧，即係而家實施咗年半啦，3年後先至準備檢討，應該就係而家咧積金局咧內部咧都要。即係內部準備檢討，社會要醖釀個討論。咁我哋期待嗰個檢討咧，係希望係越快越好。咁啊，仲有咧，就我哋咧都係希望咧，我哋有幾個政策嘅建議嘅。嗯。咁啊，第一個咧就係我哋覺得政府咧，雖然喺上一次即係預設投資基金裏邊咧就冇採納到我哋工聯會意見啦，成立一個中央嘅預設投資基金，但我哋覺得而家咧仍然咧。是有一個空間是怎樣做呢，透過一些 NGOs 或者政府一些半公營的團體或者一些法定機構，例如金融管理局，是不是可以成立一個即是一個類似的公共的半公營的一個預設投資基金的選擇呢？譬如我們大家看到公共年金呢都是一個金融管理局一個幾創新的嘗試啊，係咪啊？即係提供一種金融的產品，俾一般市民咧係用到嘅。咁其實呢個路徑咧係行得通嘅，說明係。咁所以我哋覺得咧，即係最有經驗或者最有大家最有信心，其實金融管理局咧都即係責無旁貸，可以咁樣講。我即係其實都講到明係金融管理局咧，其實係可以做一個咧，即係有政府角色。成分嘅，譬如頭先阿彪所講，佢裏邊嘅管理層，可能係包括學者啊、政府官員啊，或者唔係一啲純粹從商業角度出發考慮嘅人。咁相信咧，作為一個行業嘅標杆咧，係能夠有一個比較平嘅收費可以做出嚟，而從而咧促進到個競爭同埋嗰個市場表現嘅。
咁啊，亦都係希望咧，就第二點嘅建議咧，就規定核心類似基金咧嘅平均投資回報率咧，就應該唔可以低過同期嘅綜合物價消費指數嘅增幅，亦都係應該咧係要高過同期嘅強積金混合嘅資產比例嘅。咁啊，呢方面咧，我哋覺得可以咧做一啲嘅，譬如即係一啲嘅規管啊，甚至乎有究竟係咪會有獎有罰嘅機制咧，令到咧啲受託人咧更加積極去管理啲資產。咁啊，我哋要求咧收費方面咧，預設投資基金咧引入一個一年一檢啊嚇嘅機制，去盡快檢討嗰個收費嘅上限。咁亦都希望咧係盡快咧推出強積金嘅全自由行。咁呢個全自由行咧，其實同取消強積金對沖咧都係要結合嚟講嘅。咁所以我哋成日都講咧。政府就取消強積金對沖呢件事咧，就唔應該再拖。嗯，咁啊，商界就唔應該再推，係嘛？即係雙方面就，我唔知有冇，我希望唔係即係扯貓尾啦。因為啲人講嚇，即係要真係要盡快做嘅。即係我哋都多次咧呼籲咧政府咧，即係希望喺2019年咧，而家講2018年就唔係太實際啦，係咪？2019年之內咧攞到條例草案上嚟立法會。進行相關的立法工作，保證咧呢、這個取消強積金的條例的修訂咧，係能夠在今屆立法會之內完成，在今屆政府之內落實，就不是話將佢又擺落下一屆立法會去進行嗰個法例的修訂，再要等到下一屆的政府嚇、啊、去即係進行落實、嗯，下一屆政府即係邊個做咧，其實都是存在變數啊嘛，即係大家呢個係一個現實要面對的問題嘅，咁所以亦都係。強積金咧，每一年咧被對沖咧，亦都係40-50億咁樣去，亦都係翻翻我哋今日嘅主題，就係、是、一日咧唔做，因為取消對沖咧，嗰個全自由行咧都係有個極大嘅障礙嘅。嗯，咁我哋希望個全自由行咧，就積金局嗰個研究咧，就唔好等真係落實咗對沖先做研究，而家咧應該做定啲前期研究，咁等到一落實咗取消對沖之後咧，就可以有一個最快速度咧。就是實施嗰個強積金的全自由行，令到咧強積金裏邊嗰個僱主户口嗰部分咧，特別係對沖，即係取消對沖之後嗰筆咧錢咧，啲我哋打工仔隨時可以搬佢嚇、啊、搬走佢，而家係鎖住咗噶嘛，因為即係可能係要預備嚟對沖。咁如果經過咁樣嘅一個市場嘅競爭咧，相信對於咧即係激發嗰個投資回報啊，同埋減低收費咧，有一個比較大嘅效果嚟嘅。咁啊，同埋嗰個收費上限啦，係咪？咁呢幾方面咧，我哋都係希望咧，政府係能夠正視，同埋咧，希望咧，我哋今日都要帶個信息出嚟咧。其實除咗我哋平時嘅不停咁樣監察強積金嘅表現同收費之外咧，我哋都覺得係呢個信息嘅披露咧係重要嘅。過去咧，積金局也好，甚至乎受託人公司都好咧，喺呢方面嘅披露咧，睇嚟係唔足夠嘅。咁令到可能投資者。在選擇的情況之下，當然不是話一定收費平嘅一定好，過去的表現亦都唔等於未來嘅嗱，呢、這個都係即係説在話前係嘛？咁但係咧，呢、這個消費者咧、投資者咧係有一個需要有一個咁嘅透明嘅資訊，同埋方便獲取呢資訊嘅途徑咧，去令到佢作出一個更加明智嘅投資選擇嘅。咁我哋嘅嗰個內容大致係咁，咁睇下有大家有冇啲乜嘢想查詢嘅地方。即係預設投資基金其實嗰個回報率會唔會係屬於保底型？而唔係即係如果係情況，其實係如果係好樂觀嘅話，其實係個表現其實唔會可以做到跑贏大市。嗱，我就唔係讀金融啦嚇，我同阿彪都唔係啦，係嘛？咁我哋就好難做到啲即係好具體嘅分析嘅。不過咧其實就算預設投資基金裏邊咧都有兩種嘅，一個就係65歲後嘅基金，佢嘅組合咧就係、是。80%是債券或者現金，20%是啲股票嘅。咁核心類啲基金係倒翻轉嘅，大概80%係。唔係46。嚇46。係。係60%咧係個股票。咁啊40%咧係個債券。咁嗰、那個好多種因素嘅，我相信係。但係我哋相信其中因素同收費低係有關，或者佢個即係個投資嘅分佈咧比較均衡，都係會有一啲嘅關係。
但細節嘅我諗咧就留待啲金融專家分析啦。係或者咩叫大市咧？大市我哋不外乎幾個 benchmark 啦，一個就係通脹啦，一個就係整體強積金嗰個基金表現啦。第三個可能我哋會話，用恆指嚟做比較啦，盈富基金嚟做比較啦。如果對於頭兩個咧，當然今年只係第一年，我哋可以做到比較數據，但我諗我哋都較有信心 ，DIS 應該係收到貨嘅，即係話應對到通脹，應對到或者比較起全部強積金嚟講都唔差嘅。但係你話對比起恆指盈富基金，如果你話，哇！上年的股市淨係睇上年的股市，當然就所有債券性質的都會輸嘅，輸俾股市。但是股市的特點就是風險或者波動極大。咁所以翻轉頭講啦 ，DIS 的設立就是兩個意思，一個就是話唔做投資選擇的，可以擺喺呢度穩穩陣陣啊，有個合理的回報。第二個就是話，藉此去監管咧收費係有個上限。咁如果你話呢兩個政策目標係達到咗，咁但係有一啲市民佢真係喺呢方面係知識層面高，亦都願意承擔風險，做足功課去做選擇，專係揀一啲高風險某個地區嘅股票基金去揀咧。咁呢啲我諗老實講叫責任歸下自負啊，有風險可能亦都有回報。咁但係我諗整體就係話點樣令一般打工仔安心，嚿錢係擺咗喺邊咧，我去睇得到追得到。咁所以我相信就係達到咗一個政策嗰個目標咯。其實呢幅圖咧就講到佢即係預設投資係啦，一個即係波幅比較大嘅市況，可以話輸少當贏啦。係啊。今屆就今年又保唔到通脹嘅，即係修正少少嘅説法，未必保通脹。但係喺一個咁大風大浪嘅情況之下咧，輸少都係一個比較良性嘅表現嚇。咁我哋覺得喺呢方面咧，其實都可以作為你話預設投資基金，即係有啲人叫做懶人基金啊嘛，係咪？我都懶人嚟嘅嚇，係冇一個冇嘅意思，因為好多打工仔都好忙，事實上亦都未必一定有咁嘅掌握咁嘅知識或者經驗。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係咪都係一個值得繼續推廣？我哋希望咧，預設投資基金其實長遠嚟講，即係做到一個喺市場上嘅指標咧，佢個佔有率、市場佔有率都係要提高嘅。而家咧係未必做到呢個好比較高或者有一個較大影響力嘅市場佔有率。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對於作為一個收費嘅指標，特別一個風向標嚟講咧，未必做到政策效果。咁所以我哋希望咧，就積金局係要適時去做呢啲咁嘅披露，同埋咧話俾公眾聽咧，乜嘢人係最適合預設投資基金，有啲乜嘢嘅好處。咁我相信呢方面咧，而家個宣傳係唔足夠嘅。好。Can I ask, so you guys are proposing to have the government have a centralized fund? What would be the sort of benefits or advantages if the government actually do that?We suggest, and not only this time, in the past when the process of legislation of DIS, we suggest that there's a centralized that supported by the government or the public authority like Hong Kong MA. Now, actually, we have a present comparison. For example, or a present example that the teacher,the subsidized school teachers, they have their own retirement scheme that managed by a central committee. The committee actually are organized by the present teachers and invited profession in the committee. And the central management meaning is they will buy the tendering or other the method to make a choice on the, which bank to provide management service, which banks provide the investment service. And we see the fee of the teacher's retirement scheme is only 0.2 to 3% actually is relatively low than the MPF, and the investment return actually
annual return is over 5%. So that is a very good example to persuade the government to adopt our suggestion. The DISS should be managed by the central. Mm. What are the other advantages to have the government do the central management? Central management of the default investment strategy. There's a two advantages. First, we suggest just like the central management that they can organize not only by the official, can some professional in financial or not only scholar but also the bankers into the committee. They will make a very good monitoring and managing perspective in the fund operation. And second, they can use different method to manage the fund. Just like what I suggest, for example, tendering, they can make some scheme to invite different brands, different brands to make some competitive tendering to make investment. For example, if some bank their performance is not good, they can say no, they can end the contract. So this is a very good power and very good management method. Sorry, Bill, can you just explain? So the benefits, is it like, can such centralized option, would it actually lower the management fee and also make the performance can be monitoring? And would it also cause more competition in the Yes. Can you explain that? Okay, because central management, just like the teachers' retirement scheme, the committee or the public authority, they can make some contract with the private banker, private bank, to make a better performance if the appointed bank cannot meet the target of performance, they can end the contract. There's a very good power to maintain or to manage to monitor the performance of MPF or DIS. 最大的阻力當然我相信受託人本身既有的運作傳統或者運作利益有關啦，咁但係呢個同政府的決心都好重要嘅。我記得喺積金局前年，佢都搞過一啲 forum， 專登係請OECD 嘅一啲 pension 嘅專家去做一啲私營嘅退休金嘅分析。佢哋講咧，去到某一個樽頸位咧，根本上個行政成本好難再跌落嚟。咁佢哋就用一啲好厲害嘅方式咧，去即係監管。佢舉個例。每一年咧，那個受託人咧都要將佢下一年個收費咧交上去申請。咁嗰個嘅監管機構即係政府咧，係可以唔批嘅。咁唔批咁點咧？咁佢就定一個平均收費咧，你只能夠收你個。咁其實喺個收費嘅力度上面咧，係即係其他行緊私營退休金制度嘅政府，其實個介入能力好強啊。咁但係香港就係、是。連呢個都做唔到，或者只係而家做緊三百幾嘅 DIS， 咁所以你問阻力喺邊度？一個政府決心啦，第二個可能亦都係而家受託人始終都已經運作咗接近二十年啦，佢哋梗係有佢哋嘅 say 喺成件事嘅改革上面啦。但我覺得如果單純抽 DIS 出嚟，其實做一個更有為嘅改革咧，係一個好嘅突破點咯，係啊。過去都是受託人的利益咧，係會阻礙到強積金的改善，或者是一些資訊的披露，甚至乎影響咧投資者的選擇的。另外一個例子咧，就是我哋成日話嗰啲特別額外供款。咁我發覺咧，即係大多數市民咧，我即係冇一個統計，但可能七八成人都唔知咧，特別額外供款係可以隨時攞出嚟嘅。
好多人咧都以為喂強積金係咪供落去就係要退休先有得攞咧？咁呢特別亞投公款咧，其實佢嘅特別就係佢同市面上嘅其他嘅基金產品咧，都係收費相對平嘅。咁點解即係啲受託人唔推咧？好明顯就係可能佢驚佢自己嘅其他保險啊或基金產品咁咪賣唔出咯，係咪？咁同樣地都係同一個道理嘅。點解DIS 佢唔會去特別力推？因為佢比其他嘅傳統嘅強積金計劃咧，都係比較係收費平嘅。咁至於你話喂政府嗰個阻力，即係點解唔成為一個公營嘅或者半公營嘅嘅一個預設投資嘅組合？一個就係、是一啲嘅受託人嘅利益，另外一個我諗同政府嘅過去嘅思維咧，唔想介入市場咧，都係有個因素嘅。即係可能個政府都覺得，介入咗市場咧，政府嗰個都未必特別好嘅，可能係。但一定是可以促進到個競爭的，因為它不會考慮那個盈利為個主要。譬如我們舉個例子，公共年金有個例子，公共年金我不是想很想幫政府那個公共年金賣廣告，但它相對其他私營的年金計劃呢，其實它的收費行政費得回來的回報呢是高過其他的，雖然它彈性少一點可能私營有啲佢話漸進式前面收得少啲錢，後面多啲錢之類處理啦。但整體嚟講咧，我哋研究翻公共年金咧，佢嘅回報同埋收費咧係優於市場嘅。咁亦都間接其實後期咧都有公共年金之後咧，大家有冇留意啊？市場上咧嗰個成個年金計劃咧，私人嘅年金計劃咧都減咗價嘅，都出咗好多新嘅 plan 嘅。嗱，咁呢個就有一個效果啦。咁所以我哋就好希望政府咧，雖然當年冇採納我哋一個中央的預設投資基金的概念，但是現在補回做得不得呢？或者作為一種選擇，譬如其中一個想法，拋磚引玉這樣說，現在就有兩個的預設投資基金在即掛在所有的即受託人那裡啦，65歲基金，一個就是核心累積基金，可不可以將來整一個是政府的，但是要掛落全部的受託人公司那裡，是吧？那你市民不是選擇，是不是你受託人咪要受住呢個基金去作為一種市場上嘅競爭去監管佢哋個收費或者表現咯？咁覺得呢方面咧，政府咧係應該要適度介入個市場去促進嘅競爭，因為我哋其實都係即係香港都係市場經濟為主啦，係咪？我哋都相信個競爭係重要，但係咧你政府點樣做個黏魚效應，有啲人形容就係、是，即係激發個市場嘅競爭咯。咁相信對消費者啊，對啲投資者係有好處。好，問個問題，Mary 啊，你話個 BIS 行咗年半，咁而家因為個市場波動就反映佢效果，咁個表現啊比咁譬如對一啲後生嘅，其他個咁長線嘅投資，咁而家都係得年半嗰個結果，如果期推翻舊年嗰啲提數就話個股市表現好好，咁譬如啲運輸資產都好多，譬如 offset 咗，可能佢而家仲係高過 BIS 嘅表現，咁。譬如你咁鼓勵啲人去，會唔會影響一啲打工仔就變咗佢長遠？如果佢淨係投即係 DIS， 佢個回報可能都係即係就算係有個正回報，嗰、那個回報都可能未必夠佢，或者即係嗰一個投資同埋一個好豐富嘅投資。咁會唔會有反而有呢個效果，令到即係如果個個擺曬落去嘅話，佢哋自己唔 manage 強積金而導致佢嗰個回報會係低於即係可能水平啊？咁同埋正話提到就話設立一個公共嗰、那個那個受託嗰、那個即係嗰個基金，咁你哋提到就話公共年金咁而家係公共年金都唔係政府叫做唔係政府自己成立㗎嘛，係佢都係一個即係按揭證券公司都係私營嘅機構嚟㗎嘛，你明唔明？即係你哋即係如果係咁樣比較，咁如果係政府設立，咁如果譬如話即係好多人都覺得就譬如政府設立，你哋已經提到咧，可能佢哋嗰個效率就唔好成啊。或者很多人依賴呢個就係政府保底嘅咁樣，咁即係變咗會唔會係標咗呢樣嘢咧？咁即係如果你哋覺得如果係真要做嘅話，係咪可以譬如話叫埋安證公司做埋一個即係退休金嘅業務咁樣，佢即係推動呢樣嘢？第一個問題咧就我哋今日咧就唔係俾任何人一個投資嘅建議嚟嘅，投資嘅一個常識就係風險同回報，好多時候是會成一個正比的，
即係高回報就相對可能係高風險，咁所以唔同嘅投資者咧，根據佢嘅年齡啦，佢可以接受嘅風險嘅程度咧，佢會自己做一個抉擇嘅。當然佢亦都可能係需要諮詢咧專業嘅意見。咁但係我哋今日想披露一樣嘢咧，就係、是、有好多人可能冇留意啊，根本係冇留意DIS 呢個選擇啊。咁我哋就只不過係想提出，喂，其實佢喺過去年齡咧表現都係唔錯嘅。咁而且收費都比較平，咁有需要嘅朋友咧係值得去留意一下，同埋覺得政府同埋積金局咧有責任去宣傳。好啦，第二個問題咧就係、是、究竟嗰個所謂公共嘅預設投資基金擺喺邊個機構做咧？咁、我哋嘅建議就係這個金融管理局。咁其實按揭證券公司咧，其實都係金融管理局下下嘅一個分支啦。咁其實金融管理局都係政府全資擁有嘅一個法定組織。咁所以我嘅理解咧，佢雖然唔係政府部門，咁但係你話佢係政府嘅一個延伸咧，其實呢個說法我覺得係準確嘅。咁所以你話透過譬如你話喂透過按揭證券有限公司，佢再生多間子公司，譬如今次佢搞公共年金咧，其實佢係生咗一間叫香港公共年金有限公司嘅。咁將來係咪需要再生一間公司，定抑或直接掛落嗰個按揭證券有限公司嗰度咧？咁由留翻佢哋諗，或者積金或者係金融管理局去諗。但係咧呢一種嘅方向咧，我覺得係值得去探討同埋去做嘅。盈富基金其實都係即係公營去管理或者成立啦。佢係一間公司化嘅形式去做嗰間公司。最緊要咧嗰間公司嘅目的咧，唔係以追逐盈利為主要目的嘛。就算你按揭證券公司，佢嘅成立嘅目的都唔係話要賺大錢噶嘛。咁呢個就係同其他受託人公司有個本質上嘅最大分別。佢係以即係一個公共嘅政策嘅目的去作為一間公司成立嘅目的。好。好，如果冇嘅话咧，我哋再补多张相，睇下有冇有需要。好啊，呢个使唔使要？呢个要啊，呢个摆喺中间啦。阿朗，你认系好。